大家好啊，我係湯圓啊。今次呢個視頻呢就比較長一啲，因為呢諗住呢同大家一齊去一個地方，咁呢夜媽媽去邊呢？咁今次呢就唔同大家講住，咁希望呢大家呢如果想知道我去邊咁大家可以呢如果中途呢啲路況呢，其實諗住有啲朋友可能夜晚好少出去，可能都想了解下夜晚嘅肇慶係點嘅呢。咁所以今次呢出車呢都拍段片，等大家可以了解下呢夜晚肇慶嘅交通人嘅人流量又點樣呢？咁特登呢就拍段片同大家一齊分享嘅。咁亦都希望呢喺呢段片裏邊呢，又可以趁住呢個時間呢，同大家分享下日常。咁亦都希望呢街坊教下又分享下咁樣。因為呢今日出車呢都有啲搞笑嘢，都想呢問翻啲街坊呢有咩建議咁一邊行咁我哋一邊傾偈好唔好啊？咁呢段片大概就30零分鐘。咁呢，如果大家淨係想知道我去咗邊，或者跟住之後其實嗰樣嘢係咩嚟嘅，有冇推介或者點樣，咁可以拉到去後邊，大概30分鐘打後啦，咁就會知道我去咗邊度噶啦。咁如果咧大家都想睇下啲路況喺呢個視頻度了解下肇慶或者呢都係想了解下整體各樣嘢呢，咁又想聽下我傾下偈咁樣啦，一齊咁呢可以一路睇下呢段片啦。好啦，我哋而家呢就由新區出發啦，咁而家轉入咗呢個東進大道必經之路，好熟噶啦。如果喺度住嘅朋友，尤其是喺度新區住嘅朋友呢，應該好熟噶啦。咁如果你未嚟過肇慶，或者你嚟肇慶係旅遊呢，咁其實呢，我哋就住喺肇慶鼎湖新區啦入邊啦。咁呢，我哋出翻往肇慶端州方向啦，往端州方向呢，我哋通常就會轉出嚟呢個叫東進大道輔路。咁稍後我哋會轉左呢，就會上一條天橋啦，都係叫東進大道嘅天橋。咁一路直踩啦，去到鼎湖山個牌坊啦。咁跟住再往前呢，就係端州噶啦。咁今日呢，夜晚星期日嘅夜晚嚟噶，大概係7:09個字左右至8點啦，呢段時間啦。由呢個鼎湖區，我哋開向呢個端州方向。一邊揸車嘅時候呢，而家視頻裏邊你聽到啲聲呢，就係我車入邊開住收音機嘅聲啦，同埋導航嘅聲。咁所以今次呢段片呢就唔加音樂啦，咁就由架車本身播緊嘅音樂同埋導航背景呢，等大家可以一路聽下。第一套有啲少少音樂啦，第二呢就係都可以呢俾大家聽下行緊去邊度呢條係咩路。咁好啦，而家上咗東進大道嘅橋啦。喺肇慶開車就真係相對，即係我覺得非常之舒服啦，唔好比較啦總之一句就喺肇慶開車就舒服因為舒服係原因係大家都可以有一個好安全嘅距離無論前後左右都係，咁變咗呢，你會好放心咁揸咯咁又唔會話要開得好快適當嘅，大家都有保持個適當距離，咁就等於我哋人行路一樣啫嘛，係咪？咁如果大家即係譬如好逼咁上地鐵咁樣，咁大家人夾人，咁你就好唔舒服啦，係咪？咁但係如果你話行街嘅時候，大家都有適當嘅距離，你就感覺到好寫意咁所以咧喺呢一度揸車就冇乜壓力啦，唔係真係代步工具啦。好啦，咁頭先經過咧唯一一個啦，喺東進大道唯一一個咧就有影相嘅地方
我諗一路往前嘅啦。其實呢排咧好多即係少咗上upload 視頻啊，因為咧都俾深圳吸引咗過去，唔知大家朋友係咪都係咁啊？即係變咗一放假咁都會同啲朋友可能有一個禮拜會上去深圳揼骨食飯咁樣，咁就會去咗用咗一啲 weekend 嘅時間啦。咁跟住可能又留一個月裏邊又留翻一個禮拜嘅 weekend 喺香港啦。咁跟住可能就會抽一個禮拜翻肇慶啦。一來一回咁，同埋咧都上肇慶啲飛咧，大家有啲朋友就話好難買，咁其實提前買啦，同埋後票咯，後票其實如果少量嘅，譬如你2-3張咧，好幾次就算好繁忙嗰啲日子咧，都候到票嘅，係啊，咁大家都可以透過後票啦，又或者咧，大家可以試下即係轉乘啦，即係轉車啦，譬如坐去深圳或者自己過關去深圳，去到福田咁轉地鐵去到深圳北，咁跟住再坐高鐵翻肇慶又得。貴少少舒服少少咧，就直接喺西九坐去廣州南，咁廣州南再轉高鐵又得，或者你自己中意打車又得，咁就好多方法就翻到肇慶噶啦。咁我有陣時夜晚星期五夜晚放工後上去肇慶呢，我都係試過喺深圳北轉車啦，亦都試過喺西九跟住坐去廣州南嘅轉車啦。咁各有好唔好嘅，大家可以就住自己時間咯。我諗最緊要，同埋如果即係啦，價錢方面都有啲唔同嘅，咁大家可以就住自己嘅需要咯。係啊，所以反正夜晚上去呢，我又覺得反正即係如果你夜晚都係冇乜嘢做噶啦，都係食飯啊喺屋企。咁如果將佢咪轉為交通時間翻上肇慶，變咗你咪有禮拜六一日全日啦。咁禮拜日如果我哋買飛可以買啲晏啲嘅飛嘅話，咁可以買有日幾時間可以係留喺肇慶咯，係啦。咁右手邊而家呢一度差唔多到鼎湖牌坊，右手邊成日都即係呢排有啲整路咧，啲雪糕筒夜晚咧開車未必睇得咁清楚，大家就唔開咁快。右手邊有雪糕筒整路，係啦。咁係呢啲問題啦。不過你行慣嘅咧，街坊咧應該就熟悉呢條路邊度有啲修路嘅情況啦。好，咁而家眨下眼講咗大概7分鐘到啦，嚟到差唔多近呢一個嘅鼎湖嘅方向㗎啦。咁亦都差唔多應該係啦，鼎湖山嘅出口㗎啦。係有一條東進大道有條路口咧，就出去鼎湖山嘅，靠右同埋轉右係啦，落咗去個隧道之後係啦，再前少少啊，冇記錯應該係啦。咁鼎湖咧就近呢1-2年咧有個新地標啦，就係個萬達廣場啊，陣間都會見到嘅。係啦，咁頭先講到咧，其實都有返肇慶㗎，不過都拍咗啲片嘅。咁因為即係工作忙啊，同埋咧又去咗玩，所以就少咗相片。不過而家咧都督促自己啊，因為我真係嘅真心覺得咧，拍視頻對自己嚟講係一個動力啊，即係可以即係令到我自己會真係咧會去多啲唔同嘅地方啦，發掘唔同地方咧嚟同大家分享咧，變咗我自己會多啲走動咁樣。咁亦都多謝街坊們嘅支持啦。咁又透過視頻認識到多啲嘅朋友啦。咁變咗喺肇慶，大家都會可以互相照應啊。咁食飯都多隻腳啊，係咪？咁所以咧容易啲生活上啦，大家互相提點幫助。好啦，咁講下咧，其實由我哋新區出嚟鼎湖呢邊咧都唔係好耐嘅，10分8分鐘到嘅啫，係啊。
咁啊差唔多係啦。咁啊左手邊呢，大家留意下呢，熒光幕嘅左手邊呢，好快呢就見到光芒，好光猛係啦。呢度左前方啦，你會見到呢萬達廣場啦。咁就係喺鼎湖算係地標啦，商場地標嘅商場。左手邊係啦，而家睇得好清晰。左手邊萬達廣場，咁入邊有食嘅戲院啊，咁夜晚都有啲夜市啊喺附近，咁幾熱鬧嘅，係啦，俾啲居民呢就一個消閒嘅點啦，買衫又有咁樣，方便咗好多嘅，有超市啦，咁係咯，方便咗好多啊！咁啊，當其時啱啱開好熱鬧嘅，咁而家就開始靜落嚟啦，靜啲啦，係啊！始終呢邊呢真係休閒嘅地方多啲啊，我哋中意佢休閒。好啦，好啦，眨下眼呢，大家行咗10零分鐘，再行前啲呢，就差唔多到端州啦。喺呢度呢，就真係要請教下街坊們啊，或者揸咗好耐車嘅朋友。唉，我喺呢度呢，睇錯嘢。大家同我一齊幫下眼好冇？好啦，一陣再往前邊呢，就都係行緊東進大道往呢個端州方向行緊啦。咁呢條路大家都小心啲啊！有啲車會由右邊卡入嚟，有一啲車呢又需要 cut 到去最右線，咁所以呢個位咧，大家開即係小心啲啊！因為由萬達嗰邊轉翻出嚟呢，佢哋有啲要 cut 到最右，去翻鼎湖嗰邊。好啦，咁離遠呢，大家望下前面呢，係咪好多紅色燈啊？係咪好似塞緊車咁啊？大家望唔望到啊？即係我而家車頭前方望前面12點嘅，係咪好多好似好塞車咁，好多紅車嘅紅燈係咪啊？而家箭嘴指嗰度呢，係咪啊？大家睇唔睇到啊？所以我驚啦，我以為我睇錯啊，我以為前面主路塞車，咁呢一懶醒呢，就轉咗入副路。明唔明？頭先我以為一路直行，其實我係應該一路直行嘅。咁但係我離遠就望到，咦，好似好塞車喎，好多車停咗喺度喎，好多紅色停咗喺度。咁我望錯咗，以為係主路嗰度啲人塞車，咁啊轉咗依家入嚟呢個副路。咁誰不知呢？我再開前少少，我再開前少少，再開前少少。大家見到㗎啦，見到㗎啦。其實我自己睇錯咗啊！原來係我呢條副路先係塞車。真係唔知好嬲定好笑。轉咗蠢到死，轉咗入嚟塞車嘅地方。大家可唔可以教教我？街坊們，如果你睇到呢條視頻，頭先我喺度直揸。離遠望，咦，見到好多紅晒喎，有條車龍喎，咁於是乎我就以為係我嘅前方，因為彎彎地嘅條路，如果大家有常行過彎彎地，咁我睇到以為我嘅前方主路嗰度呢係塞車，於是乎我而家就轉咗嚟副路，點知原來係副路塞車，睇錯咗啊！我未試過第一次啊，大家可唔可以教下我？究竟係即係點樣去避免呢個問題出現呢？點解我會係咧？點樣避免呢個問題出現呢？停咗喺度，塞車，睇錯燈，搞到我呢當日揸到呢度呢，見到咁嘅情況，我諗大家都會諗。咁不如仲去唔去呢？我有曾經一剎那打消呢個念頭唔去嘅諗法嘅，咁但係後邊呢都冇啊。好在呢就塞咗一陣間啦，幾分鐘啫。原來點解塞喺右手邊啊？大家睇翻呢熒光幕右手邊，原來有啲車停咗喺右手邊呢。接客定唔知上客定落客啦，咁所以變咗二線變一線咁樣啦，塞一塞啦咁樣。你睇下右手邊係啲人停咗喺度啊，咁所以塞住咗。咁佢停咗一陣啫，塞咗一陣啫。咁而家繼續上翻過翻嚟呢條東進大道嘅主路
往呢個端州方向啦。咁呢排呢條路呢，又係啱啱整完路，應該鋪嗰啲新嘅瀝青啦。大家望下地上面嘅路上面嗰啲白色分界線唔係好清晰㗎，大家都係靠大家自律咁樣一行行咁行。咁應該4線行車，大家睇下係咪啊？好似啲線都係啦，咁啊未有啊應該。咁啊，大家行慣應該熟噶啦。咁啊，亦都慶幸呢度就唔係好多車，咁所以大家都好守規矩啊。係啦，咁啊，街坊們教我點解我會睇錯，點樣可以避免下次再咁樣睇錯個線啊？可能夜晚啦睇得唔係咁清晰，咁啊，所以自己轉咗去塞車嘅地方。好，咁啊，嚟到呢度呢，咁啊。今日呢，就想同大家一齊去端州一個地方，咁啊我去為食去買嘢食嘅，咁究竟去買咩食呢？咁啊稍後呢會開估啦。咁啊依家趁住呢條路呢，一路拍俾大家睇呢，就等大家睇下夜晚肇慶嘅車流係點嘅呢？人流又係點呢？多唔多人嘅呢？究竟咁啊陣間會再睇到大片尾啦。咁啊去到差唔多目的地附近呢，大家又會睇到呢另一番景象。咁而家呢，就係往呢個端州途中都差唔多進入端州啦，過埋呢個兒童公園，再駛前多幾分鐘呢，其實就真係已經到端州噶啦。咁大概仲要行多10零分鐘啦，其實真係噶嗱，我好有心噶。夜媽媽7點幾8點揸車揸成大概都去到都因為塞啦，咁我又好守規矩慢慢開，咁就都差咗成20幾分鐘㗎。係啊，特登過去買一樣嘢，咁來回都差唔多接近1個鐘㗎，係咪好有心呢？好啦，我咁有心，大家就睇下啦。好，咁我就喺度停，就唔講咁多嘢住，咁啊俾大家欣賞下呢沿途嘅一個情況。咁到呢大概後少少呢，我去到大概30分度啦，咁我又出翻嚟同大家講翻所見所聞。咁喺呢度呢，就係咯，咁啊頭先過咗去一個塞車路段啦，揸嘅時候睇錯位，希望街坊可以提示點樣去避免呢個問題再次發生呢？好啦，咁而家大家望鏡頭前方呢，我已經進入去端州啦，大概再行多10分鐘左右，咁應該差唔多到我要去嘅目的地，亦都係想同大家最主要分享咗我買咗啲乜嘢呢。咁啊喺後邊呢個視頻呢都會同大家講嘅。好，俾大家休息一陣先，陣間我再出現過吓。
好啦，嚟到端州，大家咧再入咗市中心，你見咧兩邊咧來回方向都好多車㗎，同埋咧佢嗰個紅綠燈咧就個時間要等比較長啊，起碼等成2分鐘、2、3分鐘都有啊，係啊，你見啲車龍話同頭先鼎湖相差好遠㗎，咁所以咧其實真係嘅，我鼎湖嗰邊咧真係即係如果住係真係一流。如果想你話，喂，我中意啲好熱鬧嘅喎，咁啊落街啊買好多見好多人好多車，你仲中意繁忙嘅話，端州都即係已經同鼎湖都相差一截㗎，咁所以咧始終市中心啦，端州係。咁啊，所以咧，大家如果中意話啊，我都想中意肇慶，但我唔中意靜啊，我中意熱鬧，咁可能你就要選擇喺端州啦，又或者咧更加熱鬧嘅地方啦，做生意嘅地方咧就四會啦，係咪啊？咁呢啲我又唔敢扮專家啦，唔分享咁多嚇，因為我都係即係新嚟嘅新移居嚟呢邊，咁所以咧。就等啲真係喺度住咗好耐嘅朋友啦，佢哋就分享。你睇下，我喺度等呢個燈位啊，都等咗成接近2、3分鐘啊。係啊，所以拍片俾大家睇，等大家都知道即係隔幾十零公里有另一番景象啊！真係完全你睇下啲車多到同頭先喺我哋鼎湖過嚟端州呢條路，幾乎係冇燈位咁滯嘅，係咪？一條直路，如果大家有留意，係咪好爽啊？但係一入到嚟呢啲市區呢，中心點呢，就多燈啦，而且啲燈呢，因為車多啊嘛，燈呢亦都等好長嘅，幾分鐘嘅一盞燈，夜晚。好啦，行啦。因為差唔多到啦，咁大家見到兩邊嘅景物啦，都好熱鬧嘅，啲車呢都好多下㗎，所以你話肇慶好靜咩？有啲地方好靜咯，咁市中心都相對聚焦。陣間呢，俾大家睇下呢，我見佢前少少呢，有個夜市，好熱鬧嘅，啲檔多到呢，密質質嘅。陣間呢，拍俾大家睇，你就知誇張。其實而家你開始呢，左右兩邊大家望下啦，左右兩邊都好熱鬧，好多燈嘅啦。左右兩邊開始好多鋪頭啊，夜市啊咁樣。好啦，真係差唔多到啦，再前多少少。嗱啦，而家箭嘴指住左手邊呢，就而係我陣間話好熱鬧嘅地方，好長嘅呢個夜市，由而家開始指住去到燈位，大概都有幾百米。跟住燈位之後呢，再轉左呢，佢繼續有好多檔口。咁你幻想好似一個七字形咁樣七由呢邊開始，左手邊寫落去長嘅，咁跟住再短邊就係左手邊。咁我就差唔多到我嘅目的地啦，係啦，大家就係咁。但係目的地嘅左邊呢最熱鬧，我而家去右邊。好啦，端州益華國際廣場啊，冇錯，我要嚟呢度。咁我店主呢就寫個位置呢，就話益華國際廣場紅綠燈斜對面敏捷城嗰個牌嘅下低。咁所以我估計應該係右手邊，所以我就轉右啦，就唔跟導航叫我轉左啦，我轉右。因為我都第一次過嚟啊，好緊張啊！好緊張啊！第一次咁樣去探店啊，咁呢，佢就喺右手邊嘅，係啦，咁喺街邊嚟嘅啲檔口。咁我停低架車先，揾個位停低先。
好啦，呢度就係益華國際廣場。我話頭先好旺好多燈個夜市就喺呢度益華廣場對出呢一個好長好長嘅夜市。咁行近少少 zoom 俾大家睇下先。我就唔過去啦嚇，因為時都夜啦，咁想買個嘢食就走啦。好啦，咁zoom 啊，係咪好多人啊？我見好多人坐喺度㗎。係啊，好誇張㗎！你睇下檔貼到前後檔都有人，好大嘅。有冇街坊知道嚟過呢度？呢度叫咩夜市啊？可唔可以介紹下？有冇朋友可以話俾我哋聽佢呢個夜市叫咩名啊？好熱鬧，好多嘢食啊！好熱鬧，好多嘢食啊！我諗而家可能早啊，晏啲仲多人。你睇下呢個坐滿人。我而家係8點鐘到啦，夜晚。好啦，我而家去我要揾嘅地方啦。我咧唔敢拍視頻啦。係啊，因為佢就喺微信號睇到佢嗰啲片嘅我，咁先過嚟幫襯。大家有興趣咧可以搜尋一下佢個名啦，就係我個封面寫嗰個名，就係佢嗰個微信號個名。佢就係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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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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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就係佢啦，尖嘴尖笑嘅佢啊，係啦，就係賣芝士蛋糕㗎，特登過嚟就係買芝士蛋糕啊！我唔敢拍啊，因為怕醜啊。咁買咗幾個芝士蛋糕翻去食啦，佢叫小情人，大家去掃碼。咁買咗個係啦，一個藍莓，一個原味。呢個唔係青檸啊，原味賣晒喎佢話。咁咧，我覺得 OK 喎。佢凍嘅嚇，唔好諗住我切落去好似好實淨，因為佢雪住㗎，凍食㗎。咁有驚喜喎。我覺得佢嗰個甜度咧適中喎，即係食落去唔會話哇好甜好滯，食一嚿食唔晒。因為我當場咧即刻買咗2件，咁跟住買完2件之後，我即刻開咗一盒嚟食。哇！食之後咧就不停咁食晒成個啊，一個人。跟住先再買多一個補翻我食咗嗰個，咁拎翻去同屋企人一齊分享。咁而家咧就拍俾大家睇咧，2個切開俾大家睇下個質感啦。又唔會話硬骨骨嘅，但係又唔係好軟嗰隻啦嚇。佢凍食啊嘛，因為咁我覺得佢個甜度做得幾好喎，不太甜。食完成個食晒，我都唔會話覺得好滯啦。慘啊！又唔知肥咗幾多磅。係啊，我覺得可以啊，所以咧就可以一試啊。大家如果中意食 cheesecake 嘅話咧，係啊，可以過嚟試下。好啦，今次分享咁多，多謝大家陪咗我30幾分鐘。好，拜拜。